Hello，大家好，今次介紹裕明苑裕榮閣一個438尺嘅單位。呢一個單位咧係向南，非常之罕有噶，同埋單位咧都係有裝修過，唔錯噶。依家即刻帶大家睇一睇翻呢一個單位啊！你會見到一入到嚟就係一個嘅巨型嘅客飯廳位置。咁業主咧就係做咗一個嘅開放式設計啦，望翻出去咧就係一個非常之開揚向南嘅景色，地板嗰啲都換過晒，牆都油過晒油。其實咧就可以簡單間翻用櫃去間翻啲房就得噶啦。成個單位咧係非常之開揚同埋好好風嘅。頭先我都去開咗窗，所以咧都感覺到非常之涼爽噶。我哋而家睇一睇翻呢一個嘅洗手間啦。洗手間咧業主都係有裝修過，所以咧你會見到其實基本上入嚟係可以即刻住噶啦。咁就係改咗一個嘅奇光設計啦。咁亦都會有呢個鏡櫃啦，簡單嘅設施咧都齊備晒噶啦。我哋依家再往前睇一睇翻個廚房啦。廚房方面咧都已經做咗呢個櫥櫃同埋洗衣機、雪櫃都已經齊晒啦。依家我哋又再往前少少睇一睇翻啦。咁呢個裕明苑本身咧去廚房前少少咧仲有個騎樓仔，所以咧呢一個都係非常之好用噶。咁望翻出去個景觀咧都係同一個方向嚟嘅，所以你都會見到好開揚。同埋佢最好就係側根亦都有個角窗，都唔係個個屋苑有呢個設計，所以亦都有個對流作用，亦都增加咗個採光。呢一個單位係非常之實用市正，所以大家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歡迎你馬上聯絡我約睇啦。